各位朋友，你哋好。而家俾翻一個2025年3月20日夜晚有同學咧就同我講喎，喂，韓龍老師，呢排夜晚咧，你多數都係炒翻恆指夜期嘅，冇做呢個道瓊斯指數嘅夜期嘅，係 OK 嘅，冇問題。而家就係做一個呢個晚上咧做個夜期，有時咧因為個盤感啊，睇下自己邊個強啲咧，咁啊，我覺得恒生指數呢排咧就係好掌握到喺我手上，咁啊，定直情咧，如果跟翻韓龍老師嘅指標啊，跟翻嘅其他嘅策略去做咧，咁咧其實都係 OK 嘅。今晚就同大家睇睇嗰個道瓊斯指數究竟點樣炒啊 OK，去片睇睇嗱。而家呢度咧就啱啱開始錄影咗之後咧，已經做咗一注啦。嗱，睇翻下邊嗰個表啊，做咗一注。咁咧就係$101嘅做咗呢個係，咁入市嗰度咧就係42147，咁咧就係呢個呢個平倉我寫42127，即係20點101美金。咁我跟住再睇睇喎，我之前錄影冇影到，但個表又有顯示嘅。咁今晚咧我做咗四注嘅。嗱，而家咧就係19點。停一停先。有時咧，如果講得切咧，有時我會 mark 翻㗎咁啊，呢個另外又做咗注。綠色箭嘴指住呢個，有呢個紅色箭嘴指住呢度沽咗。咁喺呢度紅色虛線平倉。咁啊，我哋42193入，42183就平倉。咁啊，呢度呢個10點啊。咁啊，呢度咧就係我就係呢度下邊睇翻個表，你見到啦。咁之後會平個倉，咁睇下點樣平倉法喎？睇下得圖啊點樣做？咁如果方向啱咧，有時咧反彈未都唔係太犀利，我哋都係唔會做止蝕㗎。我等待夜晚咧，有時咧未去到9點半，即係話正股嘅尾期未開，正股嘅未開咧，咁有時唔怕呢個平咗倉喺度嘅，平咗倉喺度。一陣會 mark 翻嘅平咗倉。咁呢個第二注，咁再去。而家咧就係8點20分。呢度 mark 翻呢個冇嘢，呢個 mark 翻頭先平倉位嘅平倉大致係呢一度，大致喺度應該做少少。8點半，接近8點半。波動少少嗱，如果解釋下，但有時點解呢個好似好靜咁，突然波動少少？有時啲數據即係嗰個美國公佈啲乜乜數據咧，有時咧一公佈咧就會市場要發一發嘅話，咁如果大家如果係做開期貨咧，有時咧美國期貨特別敏感少少㗎。點解有時會做恒生指數期貨咧？就佢冇對呢啲咁敏感嘅。但係咧，如果美國期貨即時有反應嘅，好多時如果發一發咧，有時錯嘅方向咧就會打到個止蝕位咯。所以有時點解我會示範多俾學生睇到點解要做恒生指數期貨夜晚原因就係咁樣，即係佢嗰個波動突然間受數據影響波動會係咁樣發嘅。咁大家留意嗰時有時會公佈幾點鐘嘅。雖然有時公佈幾點鐘佢都係唔準時嘅，但係咧要留意幾點鐘，最好就係嗰陣時咧唔好建倉咯。見到倉如果有利潤，我早知平咗佢咯。如果你新嘅學生，如果唔能夠掌握個市場嗰個快上快落嗰度咧，最好就係唔做，或者係有選擇平個倉，或者諗辦法少少平個倉，避開啲數據。有時啲數據你係好多時都話估到，實際係估唔到嘅。啲大戶借啲數據嚟發一發嘅，就錯一錯，上就錯，下就錯，錯一錯就錯咗啲嗰止蝕盤去嘅。咁大家小心留意啊！咁呢個做咗第二注嘅話，咁我就睇下跟住點做。8點39分。較快少少啊！較快少少先，因為呢度上多多。停一停先，停一停先。呢個準備又入市啊！準備嘅煲盤呢煲盤好快脆啦，好快脆。即係我打個數水都打唔切呢度俾大家睇睇。準備沽。呢度沽咗，即刻平咗，係嘛？幾分鐘之內。呢個做咗第三個，而家就係21點。呢個美股正股未開市啊，正股未開市。我就睇下佢點走喎。
9點20分。9點20分咧，咁啊呢個咧就開始有時都比較上落市嘅，因為等個政府開嗰度睇下佢嗰個會係點樣咧。咁啊投資者嗰時咪一搭正嗱見啊，一去到9點半啊見好波動好快崩嗱，我就喺呢度停一停啊，呢度拉翻轉頭少少嗱，大家準備睇住呢個晚上嘅嗱呢個建倉。好快啊！喺1分鐘之後就建倉平個倉，就賺咗91點。咁啊，成個晚上咧嗱，因為呢個市之後9點半之後咧，我啊覺得就太波動啦，都冇做，亦都好似唔得閒，我唔記得咗啦呢件事。但係總之我個示範咗喺呢個大致係7點幾啦，到而家到差唔多啦。咁啊做咗幾多點先？做咗睇下先，加條數字101、109、101、91，加埋呢402美金，成7.8，咁大概做咗3135蚊一注就做一注嘅，次次都做一注，就賺咗3156嘅港幣，咁 OK 啦。夜晚有時如果同學真係學得到嘅，咁啊夜晚正式照做，夜晚咧得閒就炒下，咁啊當咧就係唔好做咗咁多工作日啦，咁都夜晚都要休息噶嘛，咁10個工作日10個夜晚去做咧，咁都要多咗成10喎。咁啊3000蚊1萬蚊10萬再多3萬蚊啦，做一啲叫做希望都增加咗你嘅收入啦，夠供樓啦，希望都咁啊呢個就係嗱呢個就係咧補充翻我啲同學講，呢排阿韓龍老師以前都好夜晚炒呢個美期喎，而家冇嘅，咁啊唔係嘅都 OK 嘅，跟住韓龍老師嘅嗰啲叫做我哋嗰個方法，跟住我哋嗰個指標去做咧，仍然係我哋炒夜期都係成功嘅。咁啊祝福各位喺呢個投資不淨係日頭夜晚都可以得到成功。如果大家想報個課程咧，可以根據翻我哋以下嘅 WhatsApp 嘅聯絡方法，或者係聯絡我哋嘅秘書，可以同我哋報名。多謝各位。